大家好，歡迎翻到嚟玄學關注組。新嘅一年又嚟啦，大家都關心嚟年嘅運程走勢嘅喎，特別係經濟環境啦，關係到我哋嘅投資啦、事業啦，或者係一啲生活選擇嘅喎。冇錯啊！今集咧繼續有請嚟金大師為我哋助陣啊！你好，金大師。你好啊，我啲金寶，大家好，各位觀眾好。金大師啊，知道玄學係一門非常精密嘅科學啦，咁佢可以去作啲預測啦，咁尤其擅長一啲大勢嘅分析㗎。咁今日請金大師咧為我哋簡單咧介紹下下一年2026丙午馬年嘅運勢嘅喎，關於經濟啦同埋全球嘅經濟氣象嘅。係咯，我聽話今年其實香港係一個火旺嘅年份喎。咁金大師，其實我哋今年有啲咩可以做啦，或者有啲咩特別要注意一下咧？咁由於香港已經回歸啦，所以咧可以用翻香港回歸嗰個日子時間去做佢嘅出生八字嚟到去分析嘅。咁因為咧佢係盛夏嘅日子出世啦，咁所以其實佢就好似參天大樹咁樣，八字咧火土過旺啊。咁佢需要嘅係金同水。咁但係咧流年我哋嘅太歲咧就係60年一遇嘅火年，咁所以咧丙火啦，天干地支都係火，所以咧可以預示得到咧，其實嗰個狀態上邊挑戰係好大嘅，咁急唔嚟，咁我哋要有迎難而上嘅準備。咁如果喺八字上邊睇咧，其實都有啲難關要過喎。咁佢其實佢個狀態係上半年好啲，下半年好啲定係點樣嘅？咁樣咧用奇門遁甲去分析啦，呢個馬年，咁其實太歲位咧可以見到有直符啦、經門啦，甚至有任加丙嘅，咁所以預示住咧西歷嘅6至7月咧容易有國家係威脅嘅，咁領導人亦都容易係有權力嘅鬥爭啦，一啲是非官非啦，咁情緒越壞嘅話咧就越容易為一啲戰火去埋下伏筆啦。咁所以國際形勢咧風雨飄搖，咁呢樣嘢係比較擔心嘅。咁預示住西歷嘅12月同埋1月咧，我哋做好準備啦。咁中國嘅經濟咧有啲關口要承受啦。咁嚴重嘅話咧，亦都有可能會重捲到中日戰爭嘅風風雨雨嘅。咁我咁大個人都冇聽過打仗喺我身邊咁近嘅，咁都幾近嘅一件事嚟嘅喎，12月或者1月喎。而家醖釀緊㗎，我哋要好好準備啊！可能隨時走嚟呢度避難嘅。我囤定啲糧喺度。我哋要拍定多幾集啊，等啲人可以繼續睇我哋嘅節目啊嘛。解悶啊嘛，你都出唔到去啊打仗。係啊。咁希望冇事啦，咁係。咁我想問下喎，即係除咗打仗之外，咁其實如果講行業上嘅話，有冇話咩行業會容易啲做啊，得心應手啊，或者有冇啲咩行業我哋做落嘅時候又要同成個運勢要睇住嚟做咧？咁火旺嘅行業咧就睇高一線嘅，即係好似人工智能啊、大數據啊、資訊科技嘅一啲，咁亦都有3D 嘅打印啦、電腦網絡啦、創新嘅科技啦、基因工程咁樣。咁醫療美容啊、教育都會特別興旺嘅。咁我想問下啦，如果火旺嘅，因為據我所知嚇，我哋而家做緊呢一樣嘢都屬火嘅喎。屬於㗎，屬於㗎。咁我哋會唔會都係會比較興旺嘅行業咧？會比較興旺，不過如果可以有多啲資訊科技融入喺裏邊咧，更加好啦。請個 AI 翻嚟。一係我哋一人整個樣，整個 AI 人坐喺度。佢講一集，我講一集咁樣咯。都可以啊。係啊。咁師傅要真人喎，但係。係啊，所以師傅永遠都好需要佢哋坐喺度㗎。啱啊！你會見到2個綠色嘅人坐喺側邊。下一集我哋變綠色㗎啦。咁火咁猛啦，頭先講緊火猛啊嘛。咁佢本身香港就係以金融或者地產嗰個狀態去維持個經濟啦。咁我哋先講金融先啦，因為金融都係大家好關注嘅。咁大家都有買下股票啊，或者係投資下一啲銀行產品咁樣啦。咁火咁猛啦，會唔會都令到嗰個金融會受到好大嘅影響咧？咁咧我哋用納甲嘅理論系統去剖析住丙午年嘅一個太歲地支，其實佢係有藏干嘅。咁我哋可以將呢樣嘢當係嗰一年嘅小象嘅一部分。咁其實佢係一個4柱八字理論同埋納甲嘅爻象系統去結合嘅分析技術嚟嘅。咁藏干咧個核心係在於丁火。
咁咧佢可以轉化出嚟做八字嘅十神啦，咁啊即係話係劫財，咁佢再加埋傷官，咁其實係傷害化己嘅意思啊，所以咧其實係同一啲犯罪比較有關，或者係罪案率攀升嘅一年，咁我哋要小心嘅就係金融騙案啦、搶劫啦呢一啲。咁另外咧，如果我哋用比特幣嘅八字去分析嘅話咧，其實佢係會受到太歲午火呢個去沖佢嗰個年資月資嘅子水，咁所以咧而家低處未算低，咁火克金呢一個勢頭咧，其實係可以預示咗今年佢嗰個金融業係容易會受到影響嘅。你頭先提到低處未算低，咁我哋成日話金融行業係有危又有機㗎嘛，咁即係話我當真係個市一路再落去嘅時候，亦都係大家嘅一個機會，但係我哋要從正財去賺取㗎嘛，係咪？因為我見你提到話會好多呢個嘅罪案啊，或者劫財嘅嘢發生。咁所以要提下大家啊，千祈要用正途嘅方法去玩呢個嘅金融股票市場啦，係啦。咁頭先另外咧提過一啲騙案嘅嘢咧，今日大家都知啦，過往就有個區就已經係話毀滅咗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話佢火重新又多咗騙案嘅，咁會唔會又話呢件事又會重新即係點翻着個火頭咁嘅狀態咧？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其實騙案都形形色色㗎，咁大家都係要小心啊！小心啲，小心啲。網上都有好多騙案嘅，係啊！我成日都收到啲女仔啲電話，係啊，好奇怪。係咯，嗰啲屬唔屬於係火咧？算唔算㗎？即係錯嘅 message 啊，或者係啲人嘅電話咁樣。易經之中咧，咁喺個爻嗰度咧，咁就係離中虛嘅。咁所以點解咧喺呢個入咗火運嘅時候咁多騙案咧？因為其實啲嘢就係好虛幻嘅，好疑幻疑真啊咁樣，即係越虛嘅嘢其實越旺嘅。越虛嘅嘢就越旺嘅。哇！呢個好大嘅 tips 我覺得，越虛嘅越旺喎。即係而家人哋成日講嘅做啲咩情緒價值滿滿嘅可能譬如買水晶啊，或者嗰啲即係吸引情緒價值好飽滿嘅行業，即係虛啲嘅都算唔算係虛咧？其實如果你話宗教性嘅事業咧，就火土為主啦。咁如果心理咧？心理虛無縹緲㗎嘛。身心靈都 kind of 係有呢個離中虛嘅意味啦。可以開多個 channel， 身心靈。身心靈都我都識㗎，動。係咪你？有請。開多個 channel。我都諗喎呢個，我多謝師傅呢個分享。咁如果應該係咁講虛嘅事業，咁師傅呢個事業應該都係屬於係一樣啦，係嘛？即係心靈啊，或者係一啲心情上邊嘅調解，係咪應該都係咧？玄學方面嘅嘢。所以咧，你會發覺其實我哋踏入咗火運嚟講咧，跟住身心靈嘅行業多咗啦。好多係啊，因為大家都會傾向係向住呢一個路線去發展，咁所以就係應咗嗰個離中虛嘅。好，咁股市啦，咁啊想聽下金大師有啲咩 tips 或者提示咧？咁咧2月尾去到3月頭咧，就應該係跌市嚟嘅。夏天咧嘅波幅都係向下，咁中秋之後咧可以有回升一啲。咁11月尾咧同12月嘅股勢咧，咁跌幅會容易明顯嘅。咦？咁我哋集中力量去到11月尾至12月先去投資，係咪會比較好啲咧？2、3月都開始跌㗎咯喎。係啊，咁啊跌到12月。再低啲再撈。係先撈。睇你買佢升定跌啦。係喎，你又啱喎。呢個要同師傅鏡頭再探討下先。好啦，咁啊香港人啦最關心啦，我哋講下啲房地產啦，不如咁啊，舊年個樓市都一般般啦，咁又即係發生咗啲事件咁樣啦，咁啊佢再低少少咧，感覺到個樓市係唔活躍嘅。咁啊，去到來年啦，我哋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彈翻上嚟咧個地產？咁其實咧，我哋好難再靠住高地價去攞到一個龐大嘅財政收益俾香港㗎啦。咁所以整體咧就唔好太大期望。咁海外房地產方面咧，咁預示日元會跌啦，咁持續會低迷嘅。咁所以咧，日本嘅樓市咧亦都會被波及嘅。咁即係可以趁低吸納㗎咯，日本樓買咗未有啲？
睇下先，睇下先，望下睇下先，係啊一係叫人買咯。或者係咯，買完有另外投資，可以唔一定買實物㗎嘛。係喎。係啊，有股票市場買㗎嘛。可以喎。係啊，咁我哋都好多謝啦，金大師咧喺馬年有獨到嘅分析同埋一啲嘅 tips 嘅。好啦，咁啊，多謝金大師深入淺出嘅分享啦，用咗奇門遁甲啦、四柱八字啦、立甲爻象系統結合去為我哋預測咗2026年嘅未來經濟嘅走勢嘅。咁啊，今集我哋都有講到環球嘅地產啦，咁啊，不如我哋下集咧食住個勢講下移民啦，或者去旅行啦，好唔好啊？好啊！我諗咧應該都好，即係好多朋友都好想知道究竟去邊度旅行會旺啲，或者應該要移民去邊度嘅。所以下一集咧，我哋有請嚟金大師，係啦，佢就會話俾我哋知究竟邊一個地方係一個好地方啦。大家記得例如話俾我哋知，想去邊度去旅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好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好，拜拜。拜拜。